有時候周轉不靈，唔少人會選擇借貸應急，但係偶一不慎，隨時惹禍上身啊！而家借3萬蚊，總共還咗差唔多10萬蚊咯。借3萬，忽然間要還10萬，未完啊！收數公司仲要揸晒長刀 send 晒斬人嘅恐怖相片嚟恐嚇。發生咩事呢？李小姐早排屋企有急事要錢周轉，咁啱又收到一間名稱有幾個9字嘅借貸公司做電話 call，佢不及細想就急急問佢借錢啦。佢純粹叫我攞住身份證影張自拍照俾佢。影完張自拍照，佢就話俾翻個入數戶口，佢就可以直接過數。佢有 send 個短信過俾翻我，就係話而家借3萬蚊，咁實收25000蚊，咁每一期咧就還利息，逢星期五就5500蚊。咁如果你可能短期周轉你可以差還嘅，就可以差還錢嗰個數目就係35500蚊咯。睇翻公司 send 嚟嘅信息，其實係貸款3萬，但係實收只有24000，得80%。想一筆過清還咩？就要還35500，否則要供7期，每期5500。仲規定要逢星期五下晝3點前現金入數。如果第1、2期冇按時入數，就要罰款4萬，係4萬啊！李小姐第1期都有準時入數，但去到第2期就出事啦。上個星期五啦，喺1點咧入咗3000蚊啦。咁我去差唔多夠鐘去到3點啦，我就同佢講我可能要多30分鐘時間啦。因為我都講緊去入錢，當其時咧佢有冇覆我可以唔可以？咁跟住到大概3點15分到啦，佢就話你搞咩啊？轉賬都遲咁樣。我喺18分就已經將餘下嗰2000蚊入咗落去戶口。咁跟住佢就話唔得啦，遲咗一定要罰錢啦，要罰4萬蚊。李小姐唔係冇錢，都唔使咁急去借啦，還息都要左撲右撲，結果有2000蚊遲咗18分鐘入數就要罰4萬，想求情咩？佢都話冇辦法啦，總之你而家進入啦，你有幾多入幾多啦。我就開始個人好慌好驚，咁就不停去揾朋友借錢啦。我分開入，跟住入下入到我自己都好亂咁，所以其實我計晒條數，我當其時已經入咗41000蚊俾佢。李小姐以為已經清晒成筆債，點知唔係，又有人打俾佢啊！有個叫陳生嘅人打電話俾我，佢就話收數，跟住我就同佢講，我還晒錢㗎咯已經，跟住佢話總之我而家收到條數，你要俾4萬蚊咁樣。俾完4萬1，點解又要再俾4萬？佢唔明條數點計出嚟，佢更加唔明。唔知點解我由頭到尾都冇俾我屋企人個電話同地址佢啦，我亦佢哋又揾到話知道我屋企人住邊啊，咁亦都知道我屋企人啲電話啊 ，send 晒啲喺條街度冇頭冇手嘅血肉模糊嗰啲相，同埋 send 晒我屋企啲小朋友啲相。你再唔覆我，我揾啲南亞仔上嚟你屋企揾阿伯母飲茶啊！咁又試過揸住把刀，係咁一路將把刀搖來搖去啊！又喺度講晒粗口啊咁樣。當其時就籌咗錢俾佢，揾朋友問咗朋友借咗4萬蚊，就即刻還咗俾佢啦。計一計條數，李小姐連本帶利要還35500，就算俾埋罰款4萬蚊，都係75500。但係佢已經還咗8萬1，仲還突咗5000幾蚊啊！不過收數公司就話：喂，你未還完噃。隔咗一陣咧，佢又打俾我咯，又話啲4萬蚊咧就係我幫人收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幫人收數咧都有個手續費嘅。我哋都要收翻你4萬蚊咁樣講。嗰間收數公司之後咧就話6點啊！我而家唔係淨係收你4萬啦，我要收你8萬蚊啊咁樣咯。
借3萬啫，還完8萬1，又要再還8萬，你唔好去搶。我哋上網搜尋呢間所謂信貸公司，揾到2間類似名稱公司，但係地址分別喺哈爾濱同埋台灣，真實性成疑。李小姐雖然都有報警備案，但係對於今次臨急借貸，佢悔不當初。我諗翻起轉頭，呢個係絕對係一個騙案咯。嗰間財務公司絕對唔係正常公司咯，所以都係唔好貪一時方便，去有啲咁嘅 cold call 接到就信咯。咁我翻轉頭，其實我仲倒轉爭翻我啲朋友差唔多成6、7萬蚊咯。咁同埋我又連累到我屋企人咯，所以覺得個心情真係有點想死咗佢算咯。